想擺脱麻煩嘅大髀後側拉傷，你可以試下咁樣做。因為大髀後側嘅肌群係喺跑步嘅擺動階段最容易受傷嘅。當我哋隻腳去到最高點，我哋髖進入屈曲，然後膝頭哥伸直嘅時候，我哋嘅大髀後側就會拉到最大嘅長度。咁如果我哋肌肉嘅力量唔夠嘅話，咁就好容易拉傷啦。教你3個動作練翻我哋大髀後側嘅力量，等我哋冇咁容易拉傷。咁第一個動作，我哋用到 K 寶，跟住我哋攞彈力帶綁住我哋，跟住我哋將隻腳抬起到90度，跟住保持喺呢個動作，我哋將腳踭拉去我哋 pat pat，然後慢慢伸直晒隻腳，感受到我哋大髀後側用力。咁如果人唔穩定嘅話，就可以揾嘢支撐住，先再做個動作，咁啊確保個收縮感會再好啲啦。咁第二個動作就似翻我哋短跑嘅動作啦，都係一樣抬喺90度，然後俾個繩索拉我哋向前，伸直隻腳，然後再帶向後。咁呢個位置就係通常我哋跑步拉傷比較常見嘅位置，咁所以就要練翻好呢個動作。咁記得我哋做呢下寬身嘅時候，我哋唔好條腰做伸展，我哋保持個身體係唔喐嘅。最後一個係練我哋隻腳一個彎舉嘅動作。咁首先我哋個人去到一個水平嘅位，然後我哋臀部向後坐先，再喺個墊度支撐住，跟住就慢慢向前推進，伸直晒隻腳，確保我哋大髀後側用力，跟住就拉翻我哋自己翻嚟，去到翻原位。咁當我哋熟悉個動作之後，我哋可以將個離心階段加快少少，由快速收縮我哋大髀後側嘅肌肉。咁如果動作要簡單啲嘅話，就唔好完全伸直隻腳，輕微有少少彎曲，跟住就帶翻去原位就可以啦。